喂，你哋蝦餃妹一個蝦餃又30幾，一個牛肉丸又30幾，春卷又20幾，咁樣加埋6樣嘢先90嚿。哦，呢個係我哋抖音新上嘅團購嚟嘅，你要搶到先可以用噶。包唔包茶位㗎？包梗係包啦。週末可唔可以用先？哦，呢個團購係週末都通用噶。喺廣州飲茶手工現做，環境舒服，價格唔貴嘅就肯定嚟蝦餃妹噶啦。哇！依家係中午嘅1點鐘，我感覺全個廣州嘅包租公包租婆唔使做嘢嗰啲咧，冚唪唥都嚟晒呢度飲茶㗎啦。而家佢哋仲要新上咗一個99蚊嘅團購啊！招牌嘅蝦餃，拳頭咁大隻嘅牛肉丸，塞滿晒蝦肉嘅春卷，6個招牌硬菜，再包埋茶位啊！仲要週末都通用添。點解佢唔叫牛丸妹，唔叫乾蒸妹，係要叫蝦餃妹咧？佢哋嘅蝦餃係零舍特別大隻嘅，一隻裏邊包住2隻完整新鮮嘅鮮蝦。你睇我拳頭咁大隻啊，佢都同我拳頭差唔多啊！你想喺度一啖食晒隻蝦餃係冇可能嘅，真係超大隻啊！而且佢裏邊咧係一整隻完整嘅新鮮嘅蝦，唔係出邊嗰啲咧咩剁碎碎咁樣。佢哋嘅蝦餃喺廣州真係揾唔到對手啊！佢哋嘅牛丸係真係一啲粉都冇啊，成嚿肉實刮刮咁樣食落去。個皮蛋細路粥煲到好溶啊，跟住啲皮蛋味好濃啊，就係你細個食嗰種粥，紅菇香好溶皮蛋嗰種味道。反正咧都係平時飲茶至中意點嗰幾個招牌嚟噶啦，而且份量真心實在啊！我覺得3個人都夠食。雖然諗唔明咁好生意，點解仲要上咁抵嘅團購？反正刷到視頻嘅快啲衝先，俾老豆老母過嚟撐下台腳都抵喎。喂，好似唔記得點關注喎。